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晚咧我會煮一個粟米肉粒飯。咁煮粟米肉粒飯咧要用呢種咧忌廉粟米嘅 cream style corn。咁響中超有得賣噶啦。我會用一條嘅豬柳啦。如果你煮一罐咧，用300個 gram 嘅豬肉都差唔多噶啦。因為呢度成條咧我就唔想切開佢。咁呢度咧有415個 gram。嗰啲筋膜咧要起咗佢出嚟，豬柳切粒，醃一醃呢個肉粒。俾少少薑米，些少嘅胡椒粉，1/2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糖，大約1個茶匙嘅蠔油。1個茶匙嘅生抽，呢個咧係生粉水嚟嘅，呢個大約係2個湯匙嘅生粉水，咁我哋分幾次俾落去。都係等嗰個肉咧係嫩滑啲嘅，醃佢半個鐘。爆一爆呢個肉粒，爆到呢個肉粒咧差不多熟嘅時候咧，就加入粟米。呢個忌廉粟米咧，基本上唔使加水㗎喇。呢個粟米煮透嘅時候，同埋呢啲豬肉全熟咧，就可以上碟㗎喇。